要再覺得自己廢，我唔要再食飽餐飯先至覺得貴，我唔要再鬧自己得自己有問題，因為自己一定有問題，個個都有問題。問題係點樣去接受、安撫、去改變？齋講唔做又點會睇得見？掹自己變咗掹人哋，明知會掹人哋就索性長期顧忌，嘢都唔講，唔使你請我食糖，上我屋企坐 OK， 但係我返房神經質，係咪有病但又未使入廠？有咩喺呢首歌呢度散呢度講可以講出嚟，其實都幾爽啊！我唔要再覺得自己廢，想進步都唔使將自己踩低，聽翻啲舊歌咪接受，唔使揞耳仔，大個仔要夠大方得體咪失禮喂。但係講到失禮，係咪我又太介意人哋點睇？最怕啲人覺得我淨係識搞笑，真係戇鳩。但諗下其實又有乜所謂？大智若愚先係大智慧，可以冇 flow， 可以數白欖，可以求其揾個 beat，求其